大家好，我係 Lam 少三鄉置業嘅。今日咧就嚟到成個三鄉最新亦都係咧目前嚟講呢個別墅區入住率比較高嘅呢個別墅區裏面睇別墅。今日呢套嘅話咧係全新裝修嘅，係細嘅連排別墅我哋而家就到咗呢間別墅嘅門口啦可以見到呢個外立面咧其實咧都係比較現代，比較好睇啲嘅。我哋而家就入去屋內睇睇。而家入翻嚟咧就係呢一個別墅嘅前院目測嘅話咧，大概係有40幾個方度啦，可能50都夠嘅做晒平整，咁就唔會點樣去種花草，因為咧咁樣嘅前院咧打理起身咧係非常之小心思噶，即係唔使花太多功夫同埋呢個時間。入翻嚟屋內嘅話咧可以見到，喂，首先呢個大門非常之唔錯仲有咧呢啲咁樣嘅置物櫃咧玄關呢度咧，哇，真係好實用呢啲我睇下應該有差唔多2米嘅呢個闊度呢個櫃咧就非常之夠用噶啦。令到我比較驚訝啲嘅咧就係呢一個廚房呢個廚房咧咁大嘅一個窗俾你做採光，而且呢啲窗全部都係短橋嘅鋁合金，加埋呢個鈉玻璃裏面咧係做好晒呢啲廚房嘅設備嘅，加埋咧我見到電器都係名牌嚟嘅而西門子方太呢啲全部係呢隻品牌，真係非常之好用。然後再入嚟嘅話咧就標配啦呢個洗手間啦，同埋呢個樓梯再入嚟咧就係呢個非常之大同埋非常之闊嘅呢一個空間啦，餐廳同埋呢個客廳。整屋咧你可以見到佢全部做晒呢個原木風啦。其實呢種氛圍咧，我見到成個效果咧睇起身咧就比較舒服啲嘅亦都係比較放鬆嘅一個感覺呢啲位置咧其實咧全部都係非常之靚仔，而且做到呢啲手工都係唔錯嘅呢間別墅咧總共嘅建築面積咧係135方嘅，但係經過呢啲擴充同埋用咗之後嘅話咧加出嚟嘅面積咧實用咧係去到咗300方噶。好似呢度咁樣咧都係原先咧佢應該係有個玻璃門係喺呢度嘅，出去就係花園，但係咧佢完全將呢度擴咗之後咧就外面呢個空間咧就變細咗啦。因為花園咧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太大因為住喺別墅裏面咧，但係我哋喺呢一邊住咧你知大多數喺室內嘅一個時間咧係會比較多㗎嘛所以咧花園我覺得唔需要太大，只要夠用就 OK 啦而家咧佢因為擴充咗之後，你可以見到呢啲咁樣嘅空間真係非常之靚仔呢間別墅咧，佢總共係做咗4間套房㗎，2樓2間，3樓又2間。聽講佢仲有一個好大嘅景觀露台我哋就而家開始慢慢向上睇。我哋而家咧就行到上嚟2樓2樓咧就總共係做咗2間房嘅。呢邊呢間咧係一間客房嚟嘅洗手間咧基本上裏面啲嘢咧全部齊備啦。房間裏面咧床櫃等等呢啲全部做好晒，基本上咧係拎包入住噶對面呢邊嘅話咧係以一個主人房嘅一個形式做咗出嚟嘅。見到洗手間咧其實咧呢個咧係比其他嘅洗手間要大噶。另外咧俾我欣賞啲咧就係呢個衣帽間好大噶，呢個櫃3米幾長仲有呢一個真係別墅嘅話咧空間就係咁好實用啦亦都係咁大啦，係咪先呢啲空間真係隨你點用都得。而家2樓睇完啦，我哋而家再上3樓去急。OK， 上到嚟3樓3樓嘅格局咧同2樓咧係一樣噶。入到嚟呢邊咧都係呢個洗手間再加埋隔籬咧係房間。見到啦床咧呢啲咧都係配備晒。呢間房嘅空間咧係會大翻少少因為咧佢將個飄窗咧即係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咧原來咧係一個飄窗嚟噶。業主咧就將佢完全推咗出嚟，做咗呢一個短橋嘅鋁合金，加埋呢一個1公分厚嘅隔音玻璃，所以嘅話咧呢間房咧其實係好靜嘅佢裏面嘅用料咧其實咧係非常之靚仔噶。對面呢邊嘅話咧就係一間大房，同2樓一樣大嘅，不過咧佢好似少咗個獨立嘅衣帽間佢將衣帽間嘅面積放咗入嚟呢一個洗手間裏面可以見到洗手間裏面真係好巨大，而且有一個好大嘅浴缸，真係得閒嗰陣時浸一浸又係幾舒服噶嚟到呢邊嘅話咧就係呢個房間啦。
房間依然都係呢個大空間吓，你睇下呢啲窗啊等等推咗出去之後咧吓，現成嘅衣櫃2米嘅大床，佢所有嘅空調都係做咗呢個風管機收藏佢起身，而且咧呢個房間係向南嘅吓，咁啊外面咧係可以見到呢一個景觀嘅，可以見到嗱呢啲真係真材實料吓。OK， 咁啊呢度咧就係3樓嘅一個現狀啦吓，咁啊樓上仲有喎，因為樓上咧係4樓呢個位置咧就一定唔好浪費佢啦吓，所以業主咧喺度做緊一個景觀大陽台。OK， 我哋而家再上去4樓睇睇，哇，上到嚟4樓吓，呢邊咧一個啊，呢邊咧又係一個，哇，真係唔錯嘅啫。嗱，首先講明吓，呢度嘅頂樓嘅獨用面積嚟噶吓，係你私人獨用嘅，人哋係用你嘅唔到嘅吓，因為係你自己屋企上面嗰個面積嚟噶啊。咁啊可以見到呢四周圍嘅呢一個咧吓，基本上咧全部都係遠景啊，所以咧採光同埋通風咧呢啲完全係冇問題嘅吓，亦都可以學正其他嘅咁樣，自己加個棚吓，做翻自己嘅茶室啦、娛樂室啦，或者係其他嘢都 OK 嘅。嗱，呢度咧就係三鄉萬將軍柏岸嘅連排別墅。OK， 如果係有老友對呢間別墅感興趣嘅情況吓，掃描我屏幕上面嘅二維碼，加我微信，隨時約我過嚟實地睇房。